事人只係根據法律賦予佢嘅權益去為自己爭取應有嘅賠償。作為佢嘅代表律師，無論對方係咩身份、咩背景都好，只要理據喺我哋手，都會爭取到底。我哋冇一筆。我係公司嘅高層，做每個決定都一定以公司嘅利益為大前提。嗱，你哋都睇到啦，Hazel當住新聞媒體話佢會為當事人爭取到底，呢4個字已經將我哋Donovan & Co同呢單 case 捆綁埋一齊。如果為咗4億嘅生意而放棄呢單 case， 我好肯定啲傳媒一定會大做文章。張強，我都好想聽下你嘅意見。我認同 KC 嘅講法，冇嘢比公眾對公司嘅睇法更重要。我同 Hazel 已經商量過㗎啦，我會幫佢手處理張美琪呢單官司，希望盡快可以和解。咁即係放棄幫日升買學嘞喎！我同何生都傾過㗎啦，佢肯俾1個星期嘅時間我，只要1個星期之內，我可以 settle 好張美琪呢單官司，佢會繼續呢4億嘅交易。咁咪好啦，咁就唔會因為一單法援搞到公司有咩損失。俾啲心機啊！誒，有咩需要，即管開聲同我講。放心啦，KC，我會㗎啦。我約咗 Hazel 開會，我諗我翻落去先。好啊。OK，咁我哋走啦。KC 啊，有啲説話我想同你傾下嘅。我聽阿 Sandy 話，你叫 LE 嗰邊幫你整理翻啲舊 file 係咪啊？係，我發覺公司好多舊 file 咧，擺到亂晒咯，甚至有啲好似唔見咗添。哦，咁啊10幾年嘅舊 file 堆埋一堆，唔見1兩份都好正常嘅啫。如果唔係咁重要嘅，無謂揾啦。份 file 好重要。咁係邊一年邊單 case 㗎？到揾到嗰陣，一定第一時間通知你。好啊。對家嘅代表律師係 Michael 葉浩天，係 Long and Chain 嘅 associate。Eva 幫我查過，佢之前咧係做生意嘅，後尾完成咗 PCLL 之後就去咗 Long and Chain 度做實習。實習後到依家3年，一直都係嗰間律師樓最揾錢嘅律師。不過就唔知點解佢唔肯做公司嘅合夥人。咁佢用咩理據唔肯和解？佢話張小姐俾客戶終止合約喺模特兒行內係普遍嘅現象，話根本同條片冇直接嘅關係。咁個客有冇提過話佢睇過呢段片？冇。咁張小姐間模特兒公司有冇話過佢係因為呢段片而令到佢失咗呢個工作機會？都冇。咁張小姐有冇叫何有全冇將呢段片擺上網？冇啊。咁打咩啊？打邊爐啊？爹哋請你翻嚟唔係打邊爐㗎。搏得好啊 ，Nick 啊，唔好盡快啦，就約佢聽日啦。你同阿張小姐講聲，叫佢呢單官司完之前，暫時唔好接任何工作，盡量留翻屋企。唔好意思啊，張律師，我唔會同佢咁講啊。我哋只係佢嘅代表律師，我哋冇權限制佢嘅工作，亦都冇權限制佢出入。蔡律師，我哋係冇權，但我哋有責任。我哋有責任為我哋當事人爭取最大權益。我唔想俾出邊人睇到，我哋口講嘅受害者，仲可以若無其事咁喺出面做佢嘅模特兒。你同我記住，刑事打嘅就係證據，民事打嘅係法官嘅信任。你明嗎？其實件事搞成咁，我都有責任嘅。其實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咧？我應該點樣同張強相處啫？你話晒跟咗1年11個月，你一定有啲辦法嘅。嗱，Hazel，如果你想贏呢一單 case 咧，唔好理張強同你講咩，佢叫你做咩你就做咩。
一定紅酒等我，知道我一定有好消息帶翻嚟俾你㗎啦咩？社會也啱啱升副刑事檢控專員，第一個 job 就有機會打桌雞。我諗唔到佢咩理由會拒絕喎。其實佢哋已經同我講咗，會派2 team 人跟呢單 case。老實講啊，單 case 已經係5年前嘅事，應該大部分嘅文件都係律師行㗎。你真係一啲都揾唔到？卓繼堯應該咧就收到風，知道商業罪案調查科已經開咗個 file 調查天坤，到時就一定查到1年嗰單 case。隻老狐狸肯定第一時間收起晒所有文件。咁即係話，我哋冇機會啦。機會可以自己製造出嚟嘅啫。聽日你同阿 Samuel 講，叫佢揾 CCB 嗰邊出張搜查令，直接上Donald & Co手。唔得，Donald & Co係全香港最大嘅華資律師行。如果冇充分嘅證據，律政司係唔會批准 warrant 㗎。批唔批並不重要，我只係想俾阿卓繼堯知道，而家有一陣狂風吹到埋佢身邊。如果佢要避過呢一陣風，就要有行動。佢一有行動，我就有機會。卓 Sir， 唔係專登叫我哋出嚟探雪茄咁簡單係嘛？係咪有啲咩緊要事揾我哋傾下咁啊？我見我哋幾個除咗喺公司開會之外，都好少見下面嘅，咪約大家出嚟吹下水、傾下閒偈咯。啊係阿當啦，你個仔喺英國好似就嚟畢業咯，係嘛？上年已經畢咗業㗎啦，不過咧叫都唔肯翻嚟，話要嗰邊做嘢喎。仔大仔世界啦，啲後生仔而家識諗㗎啦，點到我哋啲老嘢話事啫？卓 Sir 最有福㗎啦，話晒啲傻啊都做翻佢老本行，仲可以留翻間公司添。你哋啲 uncle 都有眼見㗎啦，Hazel 根本就唔係做律師嘅材料，我冇旨意去接棒啊。卓 Sir 啊，律師係要慢慢浸嘅，過得2、3年，等佢成熟啲，佢自不然會開竅㗎啦。弊在有啲人唔想俾時間阿卓 Sir 咧，唔想佢開開心心睇住個女成才啊嘛。不過今日我哋約大家出嚟咧，其實係有另外一件事同大家商量。哦，係咁嘅。我收到消息 ，CCP 已經喺上個月開咗 file 要調查天坤集團。我相信大家都記得喺11年，我幫天坤集團搞分拆上市，當時單執有好多阻滯。我約大家出嚟都開個會嘅，嗱，為咗維持呢單雀，為咗顧全公司嘅利益，唯一一個辦法就係喺文件上做啲手腳。我相信大家都有印象嘅嗬。你哋唔記得唔緊要，當日嘅會議我全部錄低晒。嗱，當日嘅表決咧係8票對0票，其實我哋係大家一心一意一齊做緊呢件事。你哋唔使擔心。當年前交俾證監處嘅文件，全部都係我一個人簽名。為咗顧全大局又好，為咗乃念我哋30幾年嘅交情都好，我係唔會拖你哋落水嘅。不過，我希望大家都幫翻我一個忙。嗱，如果你哋唔願意，我唔會勉強嘅。依家即刻請你哋出去。既然大家都願意嘅，咁我哋就要一條心。KC 想抄翻天坤集團嘅 file， 想翻我舊帳。後日我會召開大會，我會動議踢 KC 出委員會。如果大家肯支持嘅，呢個動議一定會全票通過。KC 唔再係公司嘅 managing partner。葉律師，
葉律師，啊，崔律師，唔好意思，請坐請坐。唉，叫你飲先。咖啡唔該。兩杯。唔好意思，啱啱食咗藥，頭重重瞌咗一陣。張強張律師係嘛？係。Michael 葉浩天，多指教。你好，葉律師唔舒服啊？係有啲感冒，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咁急揾你出嚟，係因為我睇過呢單 case 嘅資料，我覺得絕對有和解嘅可能，所以想揾你出嚟傾傾。唔係喎，之前我同阿卓律師講過啦，卓律師你仲記得嘛？我話我個 client 咧唔會對張小姐負任何嘅責任，所以今次咧出嚟唔係和解，而係要張小姐正式撤銷對我當事人嘅指控。葉律師啊，我記得你曾經講過，話我當事人被客戶解僱嘅原因，未必係因為網上面嗰條情慾短片，係咪？係嘅，係嘅。如果淨係就住嗰條片嚟講，如果我當事人要同張小姐解除合約嘅，我覺得我當事人無需要隱瞞咯。由始至終，張小姐同佢經理人公司都冇聽過個客睇過嗰條片，咁所以即係話個客可能係冇睇過。嗱，我呢度有一本啦，2個星期前出嘅時裝雜誌，裏邊有一篇係嗰個客戶嘅訪問。係。記者問佢點解會喺開 show 之前要解僱模特兒張美琪？你知唔知點答？點答咧？呢數，你讀一次俾葉律師聽。我哋嘅品牌賣點就係清新，而我亦都有睇過張小姐喺網上邊嗰段片，我覺得佢嘅形象完全違反我哋嘅品牌。個客戶肯定有睇過嗰條片，同時亦都因為嗰條片先係同我當事人解除合約。張律師啊，你知唔知道張美琪小姐一連上載幾多條私人影片上互聯網？就係單舊年咋，佢已經上載咗125條片上網，當中絕大部分嘅都係一啲性感嘅泳衣影片。你話個客睇過嗰條片，會唔會係當中咁多條其中嘅嗰條片呢？張美琪呢一份合約喺3個月前已經簽訂。如果個客真係因為嗰條片而影響咗佢嘅決定嘅話，冇可能會喺開 show前1個禮拜先終止合約啊！咁有好多可能性㗎嘛，又或者1個星期之前個客先睇過嗰條片，又或者個客突然間改變主意咧。正如你所講，根據相對可能性，我哋雙方無需要就確實嘅理據作出肯定，最終嘅決定係睇下將來個法官係信邊個㗎嘛。葉律師啊，我希望你考慮清楚。嗱，根據你嘅專業經驗，你嘅理據係比我哋弱，你哋嘅勝訴亦都比我哋低。如果一定要將呢單官司放上法庭嘅話，你哋輸嘅機會會好大。我做咗律師唔係好耐嘅咋，贏輸對我嚟講，我唔係太計較嘅。贏嘅機會雖然係低啲，但係都算係有機會啊！阿張律師唔知仲有冇嘢傾咧？我約咗醫生覆診啦，唔好意思。既然咁，我哋都唔好阻葉律師你咁多時間啦。不過最後我想話俾你聽，就係如果呢單官司一定要放上法庭嘅話咧，我哋會同法庭要求一件事。咩事啊？我哋會正式向法庭要求呢單官司一定有陪審團列席。睇嚟冇得同我哋再傾㗎啦。我哋使唔使幫下張小姐揾定個大狀準備上庭啊？冇必要，一定要和解。你可唔可以理性啲去睇呢單 case 啊？對方講到明寧願上庭都唔肯和解，1個禮拜點 settle 到單 case 啫？如果你想呢單官司盡快可以得到和解，你嘅當事人可以得到個要求嘅賠償，你要幫我做一件事。做咩啊？而家只有你嘅當事人先可以幫到佢自己，我要佢自殺。嚇？自殺？呢度津安綿藥，你留喺佢身邊睇住佢食，食完之後即刻報警送佢去醫院，佢一定唔會有事。點解要咁做啊？我唔會咁做咯。你自己都係律師嚟㗎，你冇理由唔知道教唆他人自殺係犯法係嘛？你咪同我講，張美琪情緒好唔穩定嘅，夾硬逼佢上庭唔係一件好事。既然係咁，我哋咪諗過其他嘅方法，令到呢件事可以盡快 settle 咯。只要你跟住我講嘅嘢去做，我會用全部嘅輿論壓力逼佢哋接受和解。你根本淨係識得諗你自己。
你想一個禮拜內 set 好單 case， 等你可以完成同日星買口吉4億交易啊嘛，唔會幫你，我唔會做幫兇。你唔需要另外咩動機，而家只有呢個方法先可以幫到你當事人。總言之，做過1個字，唔做過2個字。唔做。張強，張美琪個 file 喺度啦，你要咩？只係 send 張美琪個屋企地址喺我手機度啊！你要佢個地址做咩啊？你唔好問咁多得唔得啊？我而家即刻要佢地址啊！即刻啊！丹強喺度靜啊！你唔使落車，喺前面等我。好啊。你好，KC。唔好意思啊，KC。Mary 同我講過，佢話你唔係好方便同我哋律政司呢一邊接觸。明嘅。不過呢單 case 牽涉到法律界重要嘅人，所以我覺得我應該要同你當面傾下。緊要啊 ，Samuel！我放得料俾你哋，當然會盡量配合你哋噶啦。CCB 嗰邊咧報告翻咗嚟，天君集團擺放文件個貨倉2年前曾經火燭。喺1年委託Donald & Co分拆上市嗰啲法律文件，全部燒毀晒。即係話可以指證卓繼用偽造文件嘅證據，就只有喺Donald & Co入邊。點解你仲唔申請 permit 去搜？我琴日一早咧已經遞咗紙俾司長，不過到今日都仲未有決定。唔可以再遲嘅。聽日我哋公司就會召開大會，卓繼要想踢我出公司。如果喺開會之前，你哋仲攞唔到 warrant 上去手，我離開咗公司，就唔會再有任何消息俾到你哋。同 KC 傾緊偈嗰個叫 Samuel Young， 律政司副刑事檢控專員。我知道 Samuel 同 KC 個太太 Mary 好熟 ，KC 呢個月不斷咁放料俾佢，佢哋好似仲喺度揾緊11年天坤嗰單 case 嘅文件。我知 KC 嚟嘅時候，佢同我講 ，Samuel 已經正式向律政司申請咗搜查令。聽日佢應該會帶人上嚟Donald & Co搜天坤嘅文件。卓 Sir？ 哦 ，Sandy， 幫我出張 memo， 話有清潔公司今晚嚟滅蟲，所有員工要喺7點前離開。知道啦。爹哋，做咩啊？有緊要事揾我啊？我件事想你幫手。我要你用你嘅身份命令張強唔好再插手張美琪呢單 case。之前你咪好想阿張強幫你打呢單官司嘅？我覺得佢已經超出咗律師應該要有嘅原則啊！我好唔認同一啲踩鋼線嘅做法，我同佢夾唔嚟啊！其實你可唔可以話俾爹哋聽，你究竟想我以私事還是係公事嘅方式去處理呢件事咧？就當我私下揾你幫手。我更加幫唔到你。我唔理阿張強用咩方法去贏呢單官司，亦都唔介意佢用咩方法。其實每個律師都有佢自己嘅底線，你只不過將自己嘅底線定得太高。你應該以自己以公司嘅利益為大前提。我只係想堅持住自己應該有嘅原則咋。我記得讀書嗰陣有記者上嚟屋企訪問你，我好記得你講過，你話法律代表住一句説話。Fairness and justice， 公平公義。我唔否定呢句説話，但係做律師嘅唔係淨係識得捧住呢4個字㗎。Donald & Co 就好似一個金字塔，嗰啲人圍住個塔向上爬，希望爬到上塔頂。而你入咗嚟公司幾耐話？3年冇錯，入咗嚟公司3年。但係你仍然喺個塔嘅底部啫。如果唔係因為我係你爹哋，你根本就冇辦法喺度企得住腳。你要記得一樣嘢啊，當初唔係我逼你讀 law 嘅，我亦都冇叫你入嚟公司。其實我真係唔明白，點解你會揀呢條路咧？啊？唉
算啦，我唔想牽涉到呢件事。如果你唔想阿張強插手呢單官司嘅話，就揾個 case 啦。我揀呢條路嘅原因得一個，因為我係卓繼兒唯一一粒女，我知道我揀呢條路會令佢開心。我唔阻你做嘢啦，我返落去先。點啊？揾到張強未啊？佢唔肯聽電話，不過我已經打咗俾張美琪，我話如果張強揾佢嘅話，叫佢聽到咩都唔好理。不過有樣嘢真係我想問你，點解你咁信張強嘅？你真係覺得佢可以幾日就 settle 到呢單 case？其實你覺得佢癲呢，係非常之正常嘅。我記得嗰陣，我成日都會袋住封辭職信喺身，但係到最後咧，我都冇俾到佢。點解你唔揀個第二個師傅啫？如果我知道有個律師叻過張強咧，我一定第一時間走。不過冇，原來連你都癲埋，好似你咪中咗嗰個癲佬講。希蘇，張美琪嘅經理人啱啱打電話俾我，話佢自殺入咗醫院啦。張強，點解你送張美琪入院嘅？醫生已經同我洗咗胃，應該冇乜大礙。究竟你同張美琪講咗啲乜嘢啊？係咪你叫佢自殺之後送佢入醫院啊？醫院門口有冇記者啊？我哋入嚟嘅時候見到有2、3間報館記者喺度。你即刻同我打電話，通知下所有媒體，我唔理係紙媒、網媒、電視台都好，話俾佢哋知張美琪自殺。知道。呢邊啊，你同我上去幾個最大嘅網上討論區度留言，話張美琪不堪壓力喺屋企食安眠藥自殺。行啦！我唔理你想搞乜，一句係咪你叫張美琪自殺㗎？如果你想單 case 唔再拖耐，如果你想張小姐可以得到佢嘅賠償，我唔該你唔好喺度阻住我。係，咁多紙同筆。有。跟我嚟。阿張強，究竟你諗到寫咩未咧？你唔好吹啦，你吹我諗唔到嘢㗎。張律師，我諗呢場官司我唔可以繼續落。Sandy 啊，同我 check 多一次，一共係125份文件，一份都不能少。知道。Samuel 話律政司已經拒絕咗出搜查令，你真係咁肯定卓繼兒會今晚銷毀啲文件？如果你估錯嘅，我哋可能連最後機會都冇㗎。唔會錯。喺聽日開會之前，佢一定唔會再留啲文件喺度。你有冇考慮過，如果聽日之前都俾唔到足夠資料律政司，你可能會俾人踢出多難 code。絕對唔會有呢個可能。佢霸呢個位霸咗30幾年，聽日會係最後一日。張律師啊，請問張美琪小姐而家情況點啊？有啲説話啦，我想透過你哋嘅鏡頭同埋你支筆向公眾做一個交代。我係張美琪嘅代表律師張強，我同我班同事喺裏面坐咗好耐，大家一直喺度諗點解佢會揀呢一步嚟行，係因為呢段情慾短片令到佢失去咗好多工作嘅機會，定話係呢單訴訟俾咗好大嘅壓力佢？最後，我終於揾到答案。護士喺佢身上揾到一封佢留低俾我嘅信，
嚴格嚟講，呢一封係一封遺書。我唔希望呢件事一直俾人亂傳，一直俾人誤導，所以我決定將呢封遺書向大家公開。對唔住啊，張律師，呢場官司我諗我唔可以繼續落去。我唔係冇勇氣去接受啲人話我係雞，話我賤，但我真係冇勇氣俾一個我曾經存有希望嘅男人出賣。你曾經問過我有冇後悔同嗰個男人拍咗嗰段片，我答你冇。佢話呢段片係我哋兩個人嘅秘密。不過依家你再問我，我一定會答我好後悔，我好唔想再見到呢個男人，但係我又唔憤氣，就咁就放過佢，所以我選擇咗另外一個方法，就係離開。呢啲就係張小姐喺自殺之前所留低嘅説話。咁張小姐會唔會撤銷起訴，放過嗰個男人呢？何有全先生係咪唔肯作出賠償啊？張小姐自殺之後，何生有冇聯絡過你哋啊？對唔住啊，我要講嘅嘢已經講晒，我亦都唔會再就呢件事件作出任何回應。我亦都希望大家唔好再騷擾張小姐，等佢好好咁面對呢場官司。最後，我想喺度同何有全先生講一聲，張小姐係唔會放棄呢一場訴訟，我一定會喺法庭上邊幫張小姐爭取返個應有嘅公道。多謝。跟住，出手，你仲未走㗎？哦，冇，我想同你講聲，衰完咗之後咧，將啲碎紙分五袋袋起佢，之後嘅嘢等我處理得㗎啦。冇問題啊。嗯。出手啦！佢仲喺16樓喎，我諗夜啲佢會拎啲文件紙碎攞去抌㗎啦。我要嘅嘢攞唔攞到啊？你要嘅嘢，你講一聲我就幫咗你啦。你點樣報答我先？要獎金啊，定獎品？兩樣都要。仲爭一樣。KC，咁早嘅？仲有半個鐘頭先開會，你哋咁早就翻晒嚟？哦，冇，今日個會都幾重要，所以我約咗 Henry 同埋佢哋早啲翻嚟準備下啫。我睇過議程冇乜特別啦，卓 Sir。你唔係有啲咩臨時動議係嘛？哦，冇咩特別，係有少少人事上嘅調動啫。一陣間開會你就知㗎啦。唔係想炒我魷魚係嘛？你話咧啊？就算我肯啊，其他委員都唔肯啦。港女人 call 上晒軌道啦，其實冇話冇邊個唔得㗎。
就算我同你唔喺公司，公司都冇問題嘅。你話係咪？Charles，我想開會之前同你單獨傾下。卓律師，點啊？你好翻啲未啊？我翻好多啦，醫生話下晝可以出院啦。今次真係多謝你同張律師啊！我哋係有個問題想問你㗎。尋日張強嚟揾你，佢同你講過啲咩？如果係佢叫你自殺嘅話，我希望你即刻報警。張律師琴日冇嚟過喎。仲有唔夠20分鐘就開會啦。有咩説話要講，好快啲講咯喎。我驚開完個會之後，以後都唔會喺呢間大廈見到你。唔會嘥卓 Sir 好多時間。我想話俾你聽，陣間個會咧，我會提出個臨時動議。我覺得當勞人 Co 太老化，要增加競爭力就要換血。我會提出要求卓 Sir， 你退出公司委員會主席個位，由我嚟代上。我希望到時卓 Sir， 你會係第一個支持。想拉我落馬？請問你喺個會度有幾多票啊？只要你肯第一個舉手，下邊嗰班跟你狗就會以卓 Sir 你為馬首是瞻，唔會有人 say no。我唔怕坦白同你講，一陣一個會咧就係送你 case 一程。我同 Henry 佢哋已經有晒共識，你係冇機會翻身嘅。不過我仲有第二條路俾你揀。如果你喺一陣間個會度提出自動辭職嘅話，咁你300萬嘅退股金，我會即刻開張 check 俾你。想踢我出局？你唔找清筆數俾我，你唔使旨意我走。你記唔記得當年你喺證監叫我過嚟嗰陣，你講過啲咩啊？你話你攰啊，你話你想做精神領袖，咩都唔理。你話如果3年之後會退落嚟，到時我就可以由 number 2坐正做 number 1。你話我喺當勞人 Co 得到嘅，一定會比留喺證監多10倍多100倍。你係咪人老咗，連記性都差晒啊？不過我同你唔同，我年紀越大記性就越好。你同我講過每一句説話，每一隻字，到而家我仲記得清清楚楚。你話你咩都唔理，其實你咩都理，咩都管。你話你會退落嚟，其實你霸住個位賴死唔走。就算你臨瞓落棺材前嗰日，你都唔會走。你要搞清楚一件事，間公司係我嘅，我中意坐幾耐就坐幾耐，冇人有資格可以趕我扯，包括你都冇呢個資格，因為個權喺我度。你有權，但我有勢。你幾耐冇打過官司？你幾耐冇上過法庭啊？你落台係天經地義，我上馬只係大局為重。仲有10零分鐘咋？如果你要發夢啊，繼續發啦。夢醒之後就執埋呢啲嘢，即刻同我爛！張律師，葉律師嚟咗。唉，張律師，坐。好。哎呀，張律師，琴日我一直喺電視機旁邊睇直播，你知唔知啊？你一路講，我啲眼淚就忍唔住。我即刻打電話俾我當事人，同佢講：我哋冇得打㗎啦，我哋輸咗㗎啦，快啲盡快和解啦！和解協議書咧，我哋已經準備好㗎啦。協議書裏邊嘅和解內容咧，同我之前同你傾嘅都係一樣。由始至終，我哋嘅要求都係得一個，無論任何情況都唔會改變，冇 Plan B。張律師，你咁即係為難我啫，你一步都唔肯讓，我點同何生交代啊？你知唔知呢單 case 咧已經係全城熱話啦？今日有幾份報紙同埋雜誌都有報導。你知網上邊有幾多個討論區，有幾多個 post 喺度鬧緊呢個當事人啊？我諗應該會好清楚。民事案件取決嘅係人，我當事人已經係香港人公認嘅受害者。好啦，張律師，我認輸啦。
我代表我嘅當事人正式接受你哋嘅和解條款。好多謝你為你嘅當事人選擇咗呢條和解嘅方式。張律師啊，你知唔知我未做律師之前咧，我係生意佬一名，日捱夜捱，搞到個身體咧好差，成個律師樓啲人咧都話我係病壞。不過唔知點解同你交咗手之後，我突然間好活躍、好精神。唔知下次仲有冇機會同你再交手呀？直告話俾我知，一定會。卓 Sir 同埋 KC 佢哋去晒大房度開會喎，你都係有股份嘅 partner 嚟㗎，點解唔使開嘅？我同 Sandy 講咗話我有事㗎啦，呢啲咁嘅會就擺明狗咬狗，無謂叉隻腳落去啦。喂，你快啲同我搞掂日升嗰份合約仲好啦。我聯絡咗佢哋㗎啦，晏啲會將份合約 send 過俾你哋呢個 department。喂 Nick 啊，有人同我去醫院嗰度揾阿張小姐，順便同我解釋一下嗰份和解協議嘅內容。OK， 我嗌埋呢邊一齊去。非常啊，我啱同葉律師達成咗和解，你同阿張小姐講聲啊，對方完全接受我哋嘅條件。嗯，我陣間打電話俾佢同佢講聲。麻煩晒喎。張強，咩事啊？我今朝見過張美琪，佢話俾我聽，你尋晚冇揾過佢，唔係你教佢用自殺呢一招。做咩啊？想同我講對唔住啊？我唔係想同你講對唔住，就算你冇教佢自殺，咁又點啫？你冒充佢嘅遺書，當住咁多記者面前講大話，已經違反咗律師嘅專業操守。妹妹仔啊，呢度唔係學校，要做一個合格嘅律師，係唔應該將100% 忠誠交晒俾個客，至少要留一半俾自己。如果咁嘅話，我情願做個唔合資格嘅律師。睇得出。各位，今日我想將原本喺呢個會度討論嘅議題全部押後。首先處理咗由 Henry 提出嘅臨時動議。Henry， 唔該你同大家講下。我想大家都好清楚。之前柏迪車廠上市單 case， 整個上市過程，我覺得只可以用4個字去形容：驚濤駭浪。其實當時柏迪有單官司纏身，但係你就夾硬要將個 IPO 上馬，你應該好清楚你咁樣做係罔顧公司嘅利益。就算你話我而家係秋後算賬都好，你呢種處事方式係同公司嘅大原則有根本嘅出入。我同意 KC 唔應該留喺公司，我哋應該罷免佢一切職務。KC， 你有咩回應啊？我本人好尊重阿 Henry 嘅睇法，不過我想請教阿 Henry， 你知唔知咩叫風險越高，回報越大？你嘅管理思維老啦 ，out！ 我入咗呢間公司15年，我夠膽講一句，坐喺間房入邊嘅冇一個人比我能夠為公司賺得更多。賺錢嗰就要踢走，翹埋雙手坐喺樹，毫無建樹嘅就喺度指手畫腳，呢啲係咩道理啊？KC，你講完啦嚇。好啦，依家應該係表決嘅時候。邊個支持 Henry 呢個動議嘅？請舉手。Duncan， 你反對呢個動議？我相信冇一間公司會趕走一個最揾到錢嘅 partner。我覺得喺 Donald & Co 冇任何一個人都得，除咗 KC。好，我尊重任何人嘅意見。不過就算你同 Martha 反對都好啦。而家票數好明顯，7票對3票。我以主席嘅身份宣布動議通過。唔好意思啊，KC，一陣間散會之後咧，我想同你傾下關於你離開公司嘅補償問題。Charles，
根據公司內部守則，你已經自動被褫奪委員會主席嘅身份。你唔係公司主席，你冇權通過任何嘅動議，更加冇權踢我走。你講咩話？我唔係主席，我觸犯咗邊一條內部守則啊？你講。卓 Sir， 根據內部守則第3章第13條 B， 如果主席涉及任何刑事罪行，佢Donald and Co嘅職務都要即時解除。你哋可唔可以解釋清楚，佢究竟犯咗乜嘢刑事罪行？佢哋想見卓 Sir。卓 Sir， 商業仲有調查科嘅編話有人想見你。是非黑白，人在變遷的一瞬間，前行後退全部要抉擇。絕寧懸崖未會怕，只要活於我的公義下。局勢如期未會怕，堅決直到盡頭未折返。我信的願付全部代價，是與非從來無放下。就算風急如幻，未來極力維護的。